各位香港街坊，呢度係中山港人海怡灣孫中山嘅家鄉，響樓盤位置揸車到我哋新中通道就10分鐘時間嘅，去到對面就係我哋深圳灣嘅前海、深圳灣口岸同埋福田口岸，揸車只需要45分鐘嘅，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先35分鐘，樓下又有我哋嘅地鐵站、輕軌站同埋高鐵站，樓下又有我哋中山最大嘅天河廣場，一記中山最大嘅街市香山新街市，而家首期1萬蚊就可以上位啦。贈送我哋嘅契稅同埋維修基金嘅。好，而家跟我翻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。好啦，翻到嚟我哋嘅示範單位啦。呢間咧係900幾尺嘅，可以睇到呢個廚房3件套做晒埋俾你，非常之溫馨。咁呢邊咧係我哋餐廳，可以坐4到6人位啦，包括我哋嘅餐邊櫃咧已經做晒埋俾你嘅。睇下我哋呢個廳咧係非常之闊落，已經擺咗家私家電嘅。我哋前面嘅大露台咧望出去，到時都係我哋山景同埋園林嘅景觀嘅。好啦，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啦。我哋每一間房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書台櫃做晒埋俾你嘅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衛生間啦，3進式公廁分離嘅設計。咁左手邊呢邊咧係其中嘅一間客房啦，衣櫃都做晒埋俾你，非常之闊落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可以睇到2米嘅大床，3邊6床位嘅。呢個咧係非常之實用，實用率咧非常之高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港人海怡灣，而家零首期可以上位啦，贈送我哋嘅契稅同埋維修基金嘅。歡迎下方點擊我嘅WhatsApp Andy 派專屬嘅愛發借力睇樓。